依家就有7個幾月啦，但係呢，在我個女4個幾月嘅時候呢，我就回歸咗工作崗位嘅。啊，我係咁樣子嘅。我咪話我而家係哺乳期嗎？我喺一個好細嘅廠嗰度做管理個。然之後呢，我翻去工作之後，我平時係好多奶水嘅，我就自己買咗個小冰箱同嗰個吉奶器。在嗰個漲奶嘅時候呢，我就會去嗰個供奶啊嘛。但係有一次呢，我老闆就無意之間呢就睇到我喺度呃奶啊嘛，佢就同我講，佢想我餵佢喎。我聽到之後呢，我就覺得佢好變態咯。佢真係變態喎，唔係同你講笑嘅喎。但係呢，我老公嘅收入又冇高，我如果呢態度冇好呢，我又怕冇咗佢份工。即係佢想你餵。係啊，但係呢，佢當時呢，佢點解要想你餵呢？問題係我都唔知啊，但係佢當時講只係吸過，佢冇會對我做任何非分之想嘅事情個。然之後佢講而家咁樣咧，就等於有非分之想啦。你要投餵喎，問題係投餵就等於有非分之想噶啦。因為咧，佢見到你隻嘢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明噶，但係呢，我又怕啊嘛。怕咩啊？即係我老公收入冇高，我怕即係講如果我冇怕冇咗份工。係啊。咁然之後你就然之後我就即係講佢話對我冇有非分之想。點會冇有咧？點會冇有咧？你話啦，嗱，我見到你有冇非分之想啊？即係你話啦，嗱，好似隻貓咁樣去咁樣擒下，你話有冇啦？我如果俾我作為一個男嘅，然之後我咁樣，我哋自己頂唔順啦，我肯定係即係日嚟日去輕飄飄噶啦，真係唔係講笑嘅。如果係咁樣嘅，我肯定會諗到我自己個頭都已經爆炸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但係佢話佢只係唔記得咗人奶，即係人奶係咩味個。你唔好講呢個乜嘢啊！人你唔好講，你曳你講，如果唔係你瘋鳩窒咗我，啲曳係咩味？佢點會唔記得咧？你可以知俾佢噶嘛？知俾佢噶嘛？點解一定要等佢食隻曳咧？但係佢又話另外每個月俾啲補貼。咩補貼啊？我聽唔到佢講嘢。係咪大風咧吹到你呢度講唔到嘢咧？咩補貼啊？當時聽唔到佢講嘢。佢話俾6000蚊一個月嗰個奶粉錢俾我。哦，即係每個月俾6000蚊錢奶粉錢。哦，即係等於佢俾翻奶粉錢你，然之後咧你就俾翻啲奶粉佢，係咪？自己嗰啲奶粉俾佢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唔係咁。係咪咁樣意思？都唔係咁嘅意思，即係講點會唔係咧？你嘅意思就係話，哎呀，我哋食曳咯啊 ，BB， 然之後咧佢就俾翻嗰啲嘢你，係咪？俾翻6000蚊你，然之後咧係咪？所以我咪應承咗佢咯，但係呢，佢呢就即係講我應承咗佢之後，吸嘅過程中呢，佢就用手搞我。嗱，都話俾你知噶啦，我都話俾你知噶啦，邊個人呢喺度撳下嘅時候呢，冇有非分之想啊？肯定係有噶啦，姐姐，你上當啦，傻妹，你俾人哋呢陰下陰鳩柒咗你啊！係啊，我而家唔知點算好，又俾我哋車間個女嘅睇到，佢又偷偷錄咗佢個視頻，佢就將嗰個視頻呢發俾我老公睇咗啦。我老公知道之後，你點解無緣無故偷偷錄咗嘅呢？你自己覺得呢？係我嗰個朋友，我工友啊，佢就係呢，你個工友點解咁抵死呢？我都唔知道啊，佢點解咁壞嘅？嗱，我同你分析下，嗰隻女人今年幾歲？嗰隻夫乸都係30幾歲啊！你點解呢？你話俾我知，佢點解會錄俾你老公睇呢？
我點知有啲咁知事百架嘅人啊？唔係嘅，呢個世界上冇無緣無故嘅恨嘅。嗰啲嘢大過我啦。嗱，我講俾你知下，我講俾你知咩原因？呢個陪伴講得啱啦。有冇人知道咩事？有冇人知道咩事？有冇人知道阿 Crystal 連咗上嚟啊？呢個20幾歲嘅，你知唔知咩事啊 ？Crystal？肯定係算，係咪應該係老闆嘅老婆啊？錯，如果係老婆嘅，佢已經死咗二錢重啦。我話俾你知，我都割埋爛你。幫我揀個呢個姐姐係貪錢，你聽唔明嘅呢個 Crystal，你真係太後生啦。包我唔係貪錢啊！我答你啊，好，我答你啊，你叫咗長腳啊？冇錯啦，你聽唔聽得明啊？阿姐姐，你叫咗人長腳啊，就係因為你啱啱生完啊，你好多啲曳曳逼出嚟啊，嗰個閪佬咧佢中意嗰啲曳曳啊，啜嚟啜去啊，銳嚟銳去啊。上次嗰個同大伯嗰個咧就喺雪櫃，同埋佢就係刷到呢個視頻，所以佢連上嚟，佢而家揞住個嘴。而且你把聲好傻，真係俾人都聽過。我嗰日就問佢究竟係攞雪櫃嗰啲啊，還是俾佢好似頭先阿小圓個嘴咁樣鋥下，你使乜俾佢鋥啫？你咪叫佢雪櫃中意攞嚟飲，咪攞嚟飲咯。你使乜嘢俾佢喺咁阿小圓個嘴咁樣？頭先阿小圓個嘴會嗒下啫。你驚份工嘅，你咪話叫佢攞夠2支飲咯。你唔夠嘅，你叫佢攞夠3支飲咯。其實啊，我同你講啊，其實冇份工唔緊要啊，冇份工唔緊要，邊度冇工做啫？係咪先啊？點解你係都要賴住呢份工嘅啫？人呢就需要貪字，貪字呢貪錢咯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，姐姐？佢話要新鮮啊嘛。新鮮啊！人哋有目的噶，你自己都知道啊！只係郎有情，妾有意啫。你兩個呢係點講呢？暗送秋波啊！其實你自己都知咩意思嘅。當呢個人問你可唔可以鋥你嗰隻嘢嘅時候，佢就已經係即係點講呢？佢已經係有目的性，已經講明俾你知，佢要多嘢啊！我都唔能夠講啊！我一講呢個呢，我又俾人哋乜嘢啦？我幫手啊！乜嘢啊？我都做慣咗呢份工嘅。人哋要割你韭菜啊！一講呢嚿嘢你就知啦，姐姐你自己都知嘅，有乜理由啫？其實係咪先？好正常嘅啫嘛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噶？小圓蟲蟲姐姐冇咁單純啦，冇咁扮單純啦。我仲單純過佢嘅，其實咁講，其實都知道噶啦。一佢啜你嘅時候，你就知道佢應該係有咩目的嘅。其實你自己都知嘅，姐姐。唔使知得開口就知咩回事，都未啜就知咩回事啦。你在乎呢份工，但你知道佢要做呢啲嘢。佢都知道嘛，佢亦都知道啜一下，跟住佢嘅薪金咧就會翻倍。因為佢係一隻貓公嚟嘅，下一步動作其實我哋都知嘅，我哋都係唔係，你哋都係過來人啦，唔係我啊。小圓咁單純都知道啦，係啊，大家都知道過來人，佢啜得你嘅，佢下一步嘅，你肯定知道乜嘢嘅，唔信你問下生如輝啊嗱。你問下生如輝啊，佢保證話唔會啊？點會保證啊？我想問下你哋，佢保證你信唔信啊？我問你啦，係咪啊？生如輝唔喺度係咪？你嘅網絡好差係咪？係女人都知啦，有呢個步動作係咪啊？蟲蟲飛俾你信唔信啊？佢話喺度扮單純啦，我都係扮單純啦。你影咗俾你老公睇，跟住點樣啊？你講落啦。喂。而家我老公咪就知道之後就走去捉佢打咗咯，打咗我個老闆。但係呢，我老闆呢就馬上將個事情搞大，佢話賠咗3萬蚊俾我老公，但係我老公呢又冇緊要。我同你講，呢又冇生我。我同你講，你老公冇緊要係咪？係啊，佢唔緊要，又冇生我，又話要同我離。連翻上嚟啊！俾人哋 cut 咗落去啦，佢又知。